第74章。嗰間爛廟係喺一片荒地之上啊，荒廢咗好多年噶啦，周圍都生滿咗荒草。我就施展輕身功夫，就快速咁啊潛咗過去啦。而就當我就快靠近嗰間爛廟嗰陣，突然間裏邊係一聲怒喝就傳咗出嚟，緊接住啊乒鈴乓啷咁，好似有人喺裏邊打交噃。唔係啊，有人仲快過我。我縱身一躍，一嘢就跳上咗瓦背頂。嗱，透過嗰啲瓦背頂嘅罅呢，我就望落去啦。果然啊，裏邊有兩個人喺度廝殺緊，一男一女。男嘅就係嗰隻白鬚佬，而個女嘅呢，就係我要揾嘅范傑啦。我就心諗，呢隻白鬚佬應該就係嗰日追殺佢哋兩師兄妹嘅人，只不過佢居然一直都冇放棄追殺，居然係俾佢揾到嚟呢度。唔係喎，呢條友身上嗰啲氣息，佢都係個邪道妖人。呢鑊有嘢睇，狗咬狗。好，咁我就睇陣先啦。嗱，我就開始望住下邊嗰兩條友啦。只見嗰隻白鬚佬，佢揸住一碌綻放住綠光嘅拐杖。嗰碌拐杖望落去就好似好普通嘅啫，但實際上嗰碌拐杖啊，真係另有乾坤啊！裏邊啊收埋住暗器嘅，只要對手稍有不慎，絕對就會瀨嘢。嗱，嗰隻老嘢嗰啲攻擊就好凌厲噶噃，每一擊之中都蘊含殺機，每一擊嗰陣佢都會帶動住一股邪氣，嗰啲邪氣就好似毒蛇咁喺度揾緊對手嘅破綻。而睇翻個范傑呢，佢就真係揸住雙刀，雙刀上邊仲刻住一個骷髏頭嘅圖案。喺佢揮動雙刀斬嗰陣，骷髏頭對眼啊，仲喺度發住紅光啊！直頭好似兩隻惡鬼，隨時就準備擇人而噬噶啦。嗱，范傑都係個邪道妖人，佢嗰啲攻擊同樣亦都係好詭異啊！每一刀落去都會聽到冤魂嘶鳴，絕對會亂人心神啊！望住范傑嗰啲攻擊，我都窒咗一窒。嗱，呢個女人嗰啲攻擊，夜夜都帶住股陰風噶噃，總會喺出其不意嘅地方啊殺出嚟，搞到你啊措手不及。嗱，佢將嗰隻白鬚佬啲攻擊全部就擋住晒啦，一時之間兩個人打得個難分難解，咁睇嚟短時間之內佢哋啊分唔出勝負。從佢哋嘅表現嚟睇，呢個范傑嘅實力要遠喺佢師兄之上啊！下邊嗰兩條友打得個越來越激烈，邪風啊亂舞。70-80招之後，佢哋始終都仲未分勝負。嗱，兩個人喺呢陣啊硬撞咗一招之後呢，跟住就各自後退啦，拉開咗大概1丈到嘅距離，互相喺度戒備住。嗰隻白鬚佬啊，佢有啲不敢置信咁啊問：都冇過幾日啫，做咩你嘅實力會暴漲咗咁多啊？嗱，4日之前。佢就追住呢兩師兄妹嚟打，嗰兩條友根本就唔係佢嘅對手。但係今日呢個范傑竟然係同佢打得嘅旗鼓相當噃，呢個就有啲人唔正常啦。要知道范傑身上都仲有傷啊！范傑就冷笑咗2聲就話啦：朱正奇，我嘅實力暴漲同你有啲咩拉能啊？你覺得我會話俾你聽咩？你呢個死老二伯竟然殺咗我師兄，今日我就要幫我師兄報仇。天堂有路你唔行，地獄無門你嚟投，同我受死啦！講完，佢一聲怒喝，雙腳一揼地，揈住嗰2把彎刀啊，向住個朱正奇啊，又是啊殺咗過去。接落嚟又係一番嘅廝殺，兩條友啊打得仲激烈。我好快就發現咗一啲異常啦。呢個女人佢嘅實力好似有啲虛啊，應該係用咗某種嘅秘術或者啲咩藥物，令到實力短暫咁啊提升咗上嚟啫。呢個唔係佢嘅真正實力。嗱，呢陣我呢
坐喺屋頂上邊悠哉悠哉咁望住兩條友打生打死，等佢哋打完啦，我再落去都唔遲。我收斂咗氣息，一直都冇俾佢哋發現。而就喺佢哋兩條友打得最激烈嗰陣，突然間我身邊係一聲貓叫啊，係野貓嚟啊！仲要係零舍大聲噶，因為呢度好靜啊嘛，即刻就引起咗佢哋兩個嘅注意啦。哎呀，你隻死貓啊，嘈鬼住我睇嘢喂！果然啊，下邊打緊嘅嗰兩條友好鬼默契咁一齊褪後咗兩步，暫時就分開咗，跟住就望咗上嚟啦。咁樣一搞，我就真係匿唔住啦。果然嗰隻朱正奇就一聲怒喝：咩人同我躝落嚟？跟住一支飛針快速向我射咗過嚟，飛針上邊仲染咗屍毒，烏卒卒咁嘅。我屈指一彈，一枚銅錢就射咗出去，將嗰支針撞飛咗啦。我就冇繼續匿啦，直接從屋頂跳鬼咗落去，落咗喺個爛廟裏邊。跟住嗰隻咁嘅朱正奇同埋范傑呢，就形成咗企角姿勢，就係咁警惕住我啦噃。朱正奇神色不善咁對住我喝：你係咩人？點解要鬼鬼祟祟咁喺屋頂度偷睇啊？而個范傑就雖然冇講嘢啊，但係佢揸住把彎刀啊，隨時都好似係要俾我嚟一個致命一擊。我就掃咗一下間爛廟裏邊，跟住就講啦：我係邊個？你哋都唔使知嘅。嗱，我嚟嗰陣呢，你哋係打緊噶啦，咁我唔想嘈住你哋啊嘛，所以咪喺上邊坐一陣，睇下你哋打成點啫嘛。哇，好嘢喎，好精彩喎，繼續啊！嗱，范傑嗰啲隨身物品呢，就掉埋喺一邊嘅啫，其中就有一隻葫蘆。咁根據嗰隻鬼仔講啊，范傑就係用嗰隻葫蘆將鐵蛋嘅魂就收咗喺裏邊。我就繼續講啦，嗱喂，你哋未打完噶係嘛？你如果未打完啊，繼續啦吓，唔使理我噶，係我淨係嚟睇下嘢嘅啫。嗰隻朱正奇一面陰森咁掘住我啦。你隻死靚仔，賊眉賊眼，一睇就知道你唔係啲咩好人啊！我頂，我咁都叫賊眉賊眼？咩眼光啊？我明明就係英俊瀟灑就光明磊落啦，好唔好啊？而呢陣嗰隻范傑都係一面冰冷咁講：我都覺得你唔係好人。唉，我都好無奈啦。嗱，佢哋兩個對我有啲咁嘅感覺呢，其實都好正常嘅啫。是因我修煉嘅則係玄門正道，而佢哋則係邪門妖術。咁正邪就不兩立。我係佢哋嘅黑星嚟噶嘛，佢哋見到我會舒服嘅有假啦。范傑就講：朱正奇，我哋之間嘅恩怨擺埋一邊先，我哋聯手將佢殺咗再講。好，聯手殺咗佢先講咧。朱正奇就岌頭啦，同意咗范傑嘅諗法。咁顯然佢哋都覺得我對佢哋嘅威脅更加大。我就好無奈咁笑咗起身，跟住就講：喂，范傑，呢隻老嘢想殺你喎，而且佢又殺咗你師兄係嘛？你唔幫你師兄報仇，居然仲要同佢聯手？喂，你咁做，如果俾你師傅知道咗，會唔會兜巴刮死你啦？我聽人講啊，嗰個死咗嘅胡成係你師傅最中意嘅徒弟嚟喎。范傑面色一變：你究竟係咩人？點解知道我哋嘅名？第75章，聽到佢咁問，我就笑笑口咁講：點啊？想知道我係邊個？好，咁我話俾你知，我叫白客，玉京城風水齋嘅大掌櫃。白客？范傑聽到啊，皺住堂眉啦。嗱，佢記憶之中就未聽過呢個名噶噃，而嗰隻朱正奇亦都係未聽過啦，肯定我係新仔嚟嘅啫嘛。佢就對住我喝啦：
風水齋係乜嘢鬼地方嚟㗎？我從來都未聽過啊！你唔好喺度扮晒鬼咁啊！我未聽過都唔緊要嘅，嗱，家陣你哋咪聽過咯。反正呢個名以後會好響朵就係啦。白客，點解你會知道我哋啲嘢？莫非你一路都喺度跟蹤緊我？跟蹤？你太睇得起你自己啦！你覺得你哋值得我親自跟蹤咩？琴晚我遇到4隻自稱係黑傘門嘅邪道妖人，係佢哋主動爆你哋出嚟嘅。冇可能，我嘅師兄師姐點解會主動話俾你聽？唔通？范傑就面色都變埋，嗱，佢就諗到咗一種可能啦。我就講唔好嘥時間啦，喂，你哋兩個咋林打啦吓，最好就打到兩件都攤晒喺度，咁我就一齊執你哋走就係啦。范傑聽到，佢就望住個朱正奇，跟住就講：我哋先聯手搞掂佢，然之後再嚟解決我哋之間嘅恩怨。然而今次個朱正奇卻係冇應承拒絕喎，佢從我簡單嘅幾句說話之中就聽出咗一啲唔尋常嘅意思啦。佢就唔想插隻腳入嚟呢件事度。呢位白先生啊嘛，嗱，佢係嚟揾你噶噃，同我有咩關係？有啲咩事你哋自己解決就係啦。我走先啊！喂，嗰隻朱正奇講完啊，真係想走人啊嘛。嗱，至於佢係咪真係行開啊走人呢？淨係準備啊嚟一個黃雀在後，呢個就只有佢自己先知啦。見到個朱正奇啊要走，范傑都牛咗喺度。嗱，佢唔知道單打獨鬥係唔係我嘅對手啊。我呢陣就開聲啦，你都同我企喺度。朱正奇停低咗腳步，微微就側過身就望住我。點啊？咁快就想走啊？我有俾你走咩？嗱，嗰隻朱正奇亦都係邪道妖人，手上邊亦都係黐咗好多血腥噶啦。既然佢遇到我啊，咁自然就要順手啊解決埋佢啦。范傑呢陣輕輕啊有少少興奮啊。嗱，佢啊正愁住就冇咩藉口啊，將個朱正奇留低啊。朱正奇就擰轉身，一面陰沉咁就望住我。你想將我留低？冇錯，就係咁啦。白客，我唔想同你正面衝突，唔代表我驚咗你。我主動退出，你卻係唔知天高地厚吧？好，咁我今日就幫你個師門長輩地好好咁教你做人啊！哇，好大口氣咁啊！唔通你背後亦都係個邪道門派？咋林講出嚟嚇我啦！好，既然你想知啦，咁我就等你死得個明白。我無門無派，係一介散修啫。嗰隻朱正奇啊，一面傲然咁嘅樣。嗱，佢冇門派支持啊，淨係一個散修都可以修煉到家陣呢個境界，確實係令到佢就好有成就感。散修？冇意思。喂，妖女，嗱，如你所願啦。佢話同你一齊聯手啊，咁都好嘅，慳翻，費事我一個一個搞掂啊。上啦！嗰隻范傑一聲低喝，認真係人狠啊，話不多啦。佢揮刀就向我斬咗過嚟。嗱，喺佢雙刀之上，仲有住兩股黑氣喺度彌漫，黑氣之中啊，仲有冤魂喺度嘶鳴。嗰隻朱正奇亦都話唔執輸噃，佢揈住碌拐杖，嗰碌拐杖啊，綠光大成，亦都向我殺咗過嚟啦。嘻，你都咪話呢兩隻妖人係一齊殺過嚟，仲真係啊邪風陣陣，氣勢都好足噶。我笑咗一笑，抽出咗兩道烈火符就揸咗喺手，等到呢兩條友衝過嚟嗰陣，我一揮烈火符向住佢哋兩個就拍咗過去啦。
烈火符就化為咗至陽火焰，分別就迎向咗兩條友嘅攻擊。區區一道火符就想阻住我哋，簡直痴心妄想。范傑都好兇猛啊！佢雙刀啊直接斬向咗烈火符，哇！一聲悶響，烈火符就俾佢雙刀就斬爆咗，火光四射。嗱，睇起身啊，就好似佢好輕易就破咗我攻擊咁啊！而事實上，范傑亦都係好難受嘅呢陣。嗱，喺佢用雙刀破我烈火符之後，一股至陽之力順住佢把刀就蔓延咗上去啦。佢嗰把彎刀上邊啊，嗰啲黑氣迅速就消融緊，黑氣之中藏住嘅嗰啲冤魂，亦都快速咁啊被焚燒咗啦。唔單止咁啊，嗰股至陽之力甚至仲捐入咗佢嘅身體，喺度肆虐咗起身啊！佢修煉嘅係邪術，最驚嘅就係呢種力量。即刻佢哋一聲尖叫啦，喺度快速咁啊用佢嗰啲邪功化解緊我啲至陽之力。而朱正奇同樣亦都係遇到啲咁嘅情況啊！嗱，以為我嘅烈火符就好好破啊，只不過破咗烈火符之後嘅嗰啲力量啊，卻係非常詭異，佢都好難化解。點啊，兩位，我呢啲咁嘅符紙都仲有好多啊，你哋慢慢享受啦吓，一張唔夠，俾多張啦。嗱，呢啲咁嘅符紙呢係我自己畫嘅，成本就好鬼低嘅啫，用多啲我都唔肉赤。今日見到我真係攞出咗一紮烈火符啊！范傑同埋朱正奇同時啊尖叫咗起身啦。如果我要用呢紮烈火符一齊拍過嚟啊，佢哋兩個就肯定啊唔死都會甩層皮啦。范傑就尖叫，跟住爆發出全力就向我衝咗過嚟啦。搶功啊！唔好俾佢出手。嗱，咪睇佢係個女人啊，佢係狼過華獸隻狗噃。而嗰個朱正奇亦都係咆哮一聲啊，拐杖上邊嗰啲綠光就更加殘眼。嗰啲綠光之中係蘊含住一種詭異嘅侵蝕之力。如果俾佢擊中啊，唔單止可以壞人嘅肉身啊，仲可以係損壞你嘅魂魄。我嘴角戚咗一戚，手上邊嘅一道烈火符就係咁啊拍咗出去啦。咦？你兩隻癲狗啊！只不過你哋以為你哋嘅速度快得過我咩？10道烈火符啊拍咗出去啦，組成咗兩組，而每一組啊，即係組成咗一個5行法陣，分別就將一個人啊包咗喺裏邊。嗱，可以用符紙對付嘅，自然就唔使我親自出手啦。兩條友嘅道行，比嗰隻槐樹精都仲要弱好多啊！就算係聯手，亦都唔會對我哋造成幾大威脅嘅啫。嗱，兩隻嘢俾嗰啲烈火符就包住，好鬼難受啊！家陣佢哋搏命咁樣進攻，想要用最快嘅速度就破開我嗰啲符紙嘅包圍。然而事實卻係好殘酷噶，邊有啊咁容易啊？就係咁，兩隻嘢就徹底咁啊陷入咗苦戰之中啦，喺度艱難咁樣抵抗住。嗱，打下，嗰隻范傑啊一聲尖叫，跟住佢一啖就咬爛咗自己利尖，噴出咗一啖精血出嚟噃。佢想憑借住呢一啖精血嘅加持啊，同埋嗰啲狂暴嘅力量，係咁啊斬我嗰啲烈火符啦，準備破陣啊嘛。然而我嗰啲烈火符確實係俾佢破咗，只不過佢身上亦都係增加咗好幾道灼傷嘅傷口，令到佢就好痛苦。家陣佢嘅體內更加係盤踞住一股強大嘅至陽之力，嗰股至陽之力令到佢身體幾乎就要爆開咁滯。而嗰啲朱正奇同樣都係咁，佢借助住精血破咗我嘅烈火符啦。嗱，佢都受咗唔少嘅傷啊！兩條友啊，擘大對血紅嘅眼，向住我就衝咗過嚟啦！死啦你！只見佢哋手上嘅兵器啊，係咁啊對住我斬，仲要嘢嘢都係要害，諗住啊將我一擊斃命。第76章，咦喂，發狼胎啦嘛！好，我見到兩隻癲狗咁撲埋嚟，我眼神一沉，屈指就快速咁啊點向咗范傑。嗱，喺我指尖仲夾咗一道符噶，符紙就金光一閃，
最後就化作咗一道金色嘅流光，向住范傑嘅膻中穴就射咗過去啦，瞬間就射入咗佢嘅穴位，一聲尖叫，嗰個范傑就成個啊擎咗喺度，就好似中咗定身咒咁，原地定咗喺度，你喐都唔喐，仲要係表情僵硬，手上邊嗰把彎刀已經係跌咗落地噶啦。咁突然嘅一幕，令到個朱正奇亦都係窒咗一窒。嗱，呢個時候佢已經係箭在弦上，佢就冇得翻轉頭啦，唯有就硬住個頭皮，揈住碌拐杖就向我撲殺咗過嚟啦。嗱，喺佢個碌拐杖距離我都仲有2尺遠嗰陣，突然間一支銀針啊，快速咁啊從拐杖之中啊射咗出嚟，哇！嗰支針啊直取我嘅眉心啦。呢一招就係朱正奇隱藏嘅殺招。嗱，佢嗰碌拐杖裏邊係好多機關嘅，而喺咁近嘅距離啊發動暗器嘛，成功率梗係高啦，亦都好易啊令人啊防不勝防。朱正奇見成功咁啊射出咗暗器，佢就開始大笑啦。白客，你中咗我嘅暗器嘅話，你就必死無疑，神仙都救你唔到。佢啊講得啱啦，銀針上邊係塗滿咗惡毒嘅屍毒。屍毒入體，肯定會毒氣攻心啊！快速會蔓延到人嘅全身各處，馬上個身體就會腐爛噶啦，直至你死為止。呢一招啊，佢啱先就冇對范傑用，呢陣佢係用咗喺我身上咩？我冷笑咗一聲，一伸手將個碌塗滿咗屍毒嘅銀針，啪一嘢就夾咗喺手指之間，繼而我右腳一個正蹬。啱啱好就硬正喺佢心口啊！咔嚓一聲，骨裂啊！嗰隻朱正奇啲胸骨俾我哋硬到啊凹鬼咗落去，重重咁啊彈翻轉頭啊撲咗落地，跟住就口噴鮮血啦。朱正奇個樣其實就冇咩痛苦啊！呢陣你再睇住佢啊，反而係猙獰咁啊笑咗起身啊！白客。你染咗我嘅屍毒啦！你死梗啊！你死梗！你係咪講呢支？我養咗一支銀針，嗱，嗰支銀針上邊嘅屍毒確實係好犀利啊！只不過我喺接住呢支銀針嗰陣，我已經係有咗防備噶啦，啲屍毒根本就冇染到落我身上。你有咩可能？冇可能噶喎！見到我一啲事都冇，朱正奇就癲咗啦，佢就好唔相信自己對眼。超，有咩冇可能啫？你只不過係一隻井底之蛙咋？喂，啲毒針係你噶，俾翻你啊！講完，我隨手一揈，嗰啲毒針啊快速咁啊向個朱正奇度射翻過去啦。唔好，唔好啊！朱正奇啊嚇到劏豬咁叫啦，佢自己啲毒有幾犀利，佢就最清楚噶啦。係如果佢中咗招，必死無疑。然而佢嘅慘叫就並唔可以改變啲咩噃。啱先佢不顧一切咁向我痛落殺手，呢陣我只不過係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啫。噗一聲，毒針就射入咗朱正奇嘅丹田嗰度啦。佢喺臨死之前，我仲要廢埋佢嘅修為。嗱，佢就喺笪地嗰度點來點去就係咁嘅慘叫啦。我要死啊！白客，你救下我啊！我唔想死住啊！你救我啊！妖，好嘈啊你，收聲啊！嗰隻嘢啊嘈亂巴閉，我屈指一彈，一股勁氣就射咗出去，點咗佢嘅啞穴，令到佢就嗌唔出嚟啦。范傑就擘大對眼望住我對朱正奇嘅反擊，佢呢陣都好驚恐啊！呢陣佢哋覺得自己嘅狀態亦都話唔好得去邊。嗱，佢喐唔到啊，亦都係講唔出嘢噃。而更加弊嘅係佢嘅身體，佢好似就感受到啊有一個定時炸彈就埋咗入去咁，隨時都會爆。我冷漠咁啊掃咗佢一眼，跟住將佢掟咗喺角落頭嗰個葫蘆啊執咗起身啦。我打開一望，即刻就鬆咗啖氣。
鐵蛋甩咗嘅兩魂三魄就喺個葫蘆裏邊，並冇受到啲咩傷害嘛。嘿，我將個葫蘆就啤咗喺腰間，一面冰冷咁行到咗范傑嘅前邊。妖女，我一直都好好奇，你係用啲咩邪術令到你嘅實力居然提升咗咁多？嗱，我講住啊，就屈指向住范傑嘅百會穴點咗一點，馬上一股晦氣就從范傑嘅頭頂就衝咗出嚟。嗰股氣一衝出嚟之後，范傑就成身一震，跟住面色啊開始變到紙咁白，一滴血色都冇，甚至啊成身都變得個單薄咗起身嘛，有一種好似一陣風就可以將佢吹起身嘅感覺。而同時佢身上嘅嗰啲氣勢迅速喺度減弱，比之前係弱咗好多倍。嗱，呢陣先至係佢真正嘅實力。我向住范傑就揮咗一手，一股清風就捲起身啦。范傑成身就岌咗一岌，跟住就冧咗喺地。嗱，佢呢陣啊恢復咗講嘢嘅能力啦噃，佢開始啊好驚咁啊大嗌咗起身：你簡直係個惡魔！惡魔？喂，對於你哋呢啲咁嘅邪道妖人，我確實係個惡魔嘅。只不過你點嗌我都唔緊要，你答咗我啱先嗰個問題先啦。你係用啲咩邪術令到你嘅道行嘅提升咗咁多啊？嗱，對於呢一點，其實我仲真係好好奇，短時間可以將道行嘅提升咁多，呢樣嘢就唔容易做噶喎。范傑就眼光光咁啊望住我，佢就話啦：我講咗，你會放過我咩？唔會，你冇得揀。如果唔係，我唔介意等你好似佢咁嘅樣噶。講完，我就指咗下一邊嘅朱正奇啦。范傑見到朱正奇呢陣咁嘅樣，更加係塊面啊白多以前重，佢先至唔想啊好似朱正奇咁嘅樣啊。於是佢就漏晒口咁啊問：咁你點先可以肯放過我？巴克，只要你肯放過我，咁我就跟你。我功夫咁好，我可以令你要風得風，要雨得雨。我聽完啊面都黑埋，刮鬼咗佢一巴，一道黃符就拍咗喺佢身上，將佢直接就拍褪咗幾步。你唔好同我講啲咁核突嘅嘢得唔得啊？整邋遢我對耳仔，你對我一啲價值都冇。如果你想死得痛快啲，咁你就老老實實答我個問題先。如果唔係，我會俾你見識下我啲真正嘅手段。范傑已經放棄咗所有嘅僥倖啦，開始就老老實實咁答咗起身。係我嘅師父黑薩門嘅門主曾經賜咗一件法器俾我，嗰件法器可以喺短時間將道行提升4倍咁多。但係呢件法器有一個好大嘅後遺症，就用一次就冇咗10年嘅陽壽，而且要動用呢件法器需要一定嘅時間準備，係唔可以隨意去施展嘅。嗱，正正係因為呢件法器嘅局限性，幾日之前佢面對朱正奇嘅追殺，佢根本就嚟唔切用，害到個胡城啊俾朱正奇就殺鬼咗。咁聽完范傑講完啊，我個心都打咗個突突。咁鬼大嘅後遺症，佢居然都仲敢用咩？不愧係邪道妖人啊！啲咁鬼癲嘅事，佢哋啊往往係最中意做噶啦。范傑就嗌：嗰個朱正奇殺咗我嘅師兄，師兄係我個愛人嚟嘅，我一定要幫我師兄報仇。嗱，聽到佢咁講嘛，我就隨口啊問咗一句啦。其實你同嗰個朱正奇有啲咩恩怨嘅啫？嗱，天地良心啊，我只不過真係隨口一問。對於佢哋之間嘅恩怨，其實我哋一啲興趣都冇。點鬼知我就咁啊隨口一問，居然就問出咗一個大秘密。